心啦！今日咧好開心啊！今日咧係我同阿 Ming 咧就第一次喺 Zoom 嗰度開，叫唔叫 live 咧？都算係 live 嘅，都係一個係即係 拉 record 緊我哋係啦，我哋嘅分享咁樣啦。咁咧佢就喺加拿大邊度啊？中間係咪啊？算唔算我哋啊？中部，我係係咯，中部，你哋係中間，係啦，我就喺東你係西南西北岸。西岸，係啊，成日都要諗一諗先，咪噏錯。好啦，咁我哋今日分享啲乜嘢咧？咁我就今日我哋分享一個好特別嘅新聞啊，Ming 你講下，我一路化妝一路同你講。哦，即係咧，我其實呢啲都唔係第一次見嘅啦。不過咧，咁大間公司，係個 誒，topic 係咩咧？好有名嘅品牌都可以咁樣，用呢個疑似詐騙手段。我覺得生意可能好差，即係其實可能係我哋即係話説早一個禮拜度，我哋就睇到一單新聞啦，就有一個女士啦喺呢個商場嘅呢一間專賣美容產品嘅鋪頭面前就即係情緒好崩潰啦。咁其實再睇下咧，原來佢裏邊咧就係花咗6萬蚊去買咗呢一間公司嘅一啲嘅護膚產品。咁我就初時問啊，6萬蚊搽咩啊？6萬蚊？6萬蚊搽啲咩上塊面度？8蚊啊！佢原來係仲有美容儀器賣嘅，係啊，哦，有美容儀器賣，所以先即係個價，即係可能一部機都係可能講緊上萬蚊，咁可能買2部咁都已經差唔多係6萬蚊嘅呢個價錢，咁所以我就覺得好慘慘豬咯，係啊，你有咩睇法啊，Ming？哇！我第一樣嘢我就吓，即係咁嗰啲錢咁容易俾出去係啊嘅。係啊係啊係啊，呢個都係我第一個諗法。好多人即係嗱，我當然唔知道個事主嗰個經濟狀況啊。咁但係其實喺香港嚟講，6萬蚊都唔係小數目啊。我諗喺邊個地方6萬蚊？嗱，即係我哋呢啲平民百姓咧。係萬幾蚊噶咯喎，係啊，萬出。即係我哋呢啲平民百姓咁去計啦，哇6萬蚊其實可以去到一個幾好嘅 trip 啦，又可以即係做到好多嘢㗎啦，其實已係咯，經俾小朋友可以交好多學費啦。如果就算讀國際學校都係啊係啊係啊，唔係咯，容易咯。都可以交幾個月啦。咁所以但係我哋成日都聽到，我係第一下覺得，咦，第一樣嘢，啲人真係好捨得使錢㗎，為咗靚。嗯，其實係冇錯冇錯，原來靚，即係可能少一條紋都可以值5000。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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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啊，咁但係我又覺得，但係佢去俾完之後，跟住佢而家就冇即係冇咗喎。好慘啊，係咯，咁即係佢本來其實我覺得唔係淨係錢咯，仲要係咯，你係希望佢被幻滅，咁我俾咗啲錢，哦。希望買到個希望咁咯。都係啊，不過我覺得咧，有時我哋做咗咁多年，即係叫做美容呢一行啦，即係我哋又唔算係做 facial 嗰隻啦，即係都係屬於產品啦、產品類別啦，做咗十幾廿年。其實咧，你會發現好多人咧，有時我哋教佢咧，同佢講一啲真係好正確嘅方法咧，佢哋唔信㗎，佢哋硬係咧覺得係咪得㗎？咁簡單嘅方法搽幾支嘢？誒，你哋呢啲咁平啲嘢，咁就得噶啦咩？即係硬我係咧覺得你喺度話，即係咧，係咪啊？我媽咧成日都講噶，即係其實咧就唔可以叫做蠢嘅，不過咧因為而家咧嗰個社會啊，嗰個經濟係咁包風氣啊，裝啊嗰啲嘢。係啊，個風咁氣，如果你冇真正接觸過一啲好真心待你，例如好似我哋咁嘅服務啦，即係坐低真係真心去教你，好似而家阿英咁樣就喺度化緊個妝嘅。即係跟進你。好多時都唔係咁喎。而家好着重就係啲嘢要噱頭啦。搽咗嗯呢支嘢係咪即刻有啲咩效果㗎？嗯係咪嗯即刻呢度冇咗㗎？咁嗯，邊有得即刻嘅咧？其實係啊，冇㗎。除咗打支針之外，係咪？咁係啊，但係有好多人就好相信呢樣嘢咯。咁我覺得好無奈嘅。係就係我哋好多時被教育成為要1秒 result。哦，冇錯，你講得啱。係即刻同埋係淨係睇大標題啊嚇，係啊係啊，冇商品說明條錯冇錯，例啊，好緊要。係啊，淨係睇快咯。就錯過咗一啲好實在，真係其實你諗下，嗰塊面點會一世都係咁靚啊？嗱，我喺 Mary Kay 咧廿幾年，我嗯，見到嗰啲老人家，即係我同我一齊我一開始做嗰時嗰啲變變算老人家，咗老人家，而家都係老我人家。哋都會。
但係你會唔會我哋都會變。見到佢哋咧？尤其是西人咧，其實越最容易老哦，㗎，佢哋啲皮膚。係啊係啊係，佢哋個皮膚個真皮層個結構係同亞洲人唔同啲。我對於我哋自己 Mary Kay 深信不疑係，我望住佢哋40年用咗，嗰個嗯，83歲喎。我覺跟住咧，你人哋咧喺街係望靚女噶嘛，我哋係咁望住啲喺 Mary Kay 做咗好多年嗰啲婆婆，哇，點解你皮膚係咁靚嘅？咁樣跟住就好羨慕。我記得七姐，咁咁你啱啱去完多倫多嗰個研討會，你更加會見得多啦，即係見得到呢啲嘅畫面啊。係真係真真實實嘅見證嚟㗎，係用基本正確護膚習慣。係啦，即係唔使搞教出嚟嘅。好多嘢，即係係啊，就唔係淨係靠我俾咗幾多錢，做咗幾多個 treatment。喂，你去做啫，一定得㗎，但係係咪係唔夠啦？咁但係係即係我媽成日我媽係最勤力嘅，佢成日都講，因為我媽個面咧用錢貼出嚟㗎，係㗎，真係㗎，真係㗎，因為你要有時間同埋金錢啦，咁係但係都要有正確嘅方法同埋好嘅產品咯。係就即係咁。係呢個好實際嘅嘢，習慣每一日早晚做啲同埋，乜嘢。我覺得而家嗰個銷售手法咧，其實都幾又唔可以話講話得人驚嘅。其實稍微有少少清醒咧，其實你唔會咁樣做。但係又係唔知點解咧，即係都已經係呢啲手法都已經唔係新嘅。但係我又唔明點解咁多人會去受呢一套，又好似話半推半就咁樣去碌咗張卡啦。咁我就會覺得有時唔係好好。咁佢哋個心係咩咧？即係其實我覺得可能佢哋係都係，其實佢哋想買咩咧？我覺得係買一個希望，同埋咧，其實呢一單嘢咧，佢係講嗰個手法咧，就係好似咧引隻羊入間鋪咁嘅，咁就係講，哎呀，小姐你件衫好靚喎，咁我想你喺邊度買㗎咧？可唔可以影張相啊？跟住就入咗間鋪咁樣嘅方式，我就覺得係咪即係香港嘅經濟差到咁樣，要用呢個咁樣嘅方式去讓人入到去鋪頭裏邊，定啲人已經唔再行鋪頭咧？價值觀錯到一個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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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嗰個價值觀咯，係啊，即係我唔敢話錯啦，不過我就會覺得好好慘，我就係覺得，因係啊，好為你淒涼啊！即係其實唔係，我相信唔係第一個受害人啦，係因為佢我相信係啦，我相信都佢唔係一個，只不過佢嘅情緒比較高漲咁樣去，哇！你諗下，你情緒高漲，你有好多自由基啊，你唔開心，你有好多自由基咧，其實嗰6萬蚊可能都補唔翻添㗎。啊真係啊！當你咧係超級激動、情緒唔穩定，哇！跟住嗰啲自由基咧就係咁樣攻打你自己嘅。係啊係啊，咁所以係啊係啊，其實。補唔翻㗎，補唔翻㗎，真係補唔翻，唔係講笑。係啊，第一個我自己都喺度呢幾年喺度學習緊啦，即係點樣可以開心啊！即係點樣真係自己開心喎，唔係假嗰隻開心喎，係真係係自己做完嗰樣係好 enjoy 喎。咁係其實都有嘅，即係有時我可以好點啊，即係咧我可以好認真、好求其做個護膚，我亦都可以好認真咁做個護膚。係咁有時我自己好認真做個護膚嘅時候咧，我自己都會覺得開心啲嘅喎。掂下係啊係。自己啊，摸下自己啊，啊你你睇下，真係好啊咁樣。你睇下嗱，你望下，即係嗱，如果睇到頭先你未化妝，同而家化幾嗯，多？嗱，當然唔係易容啊，我哋唔係。爸爸話化完妝，我爸爸成日講，化完妝完全唔認得嗰個人，嗰啲叫易容。認得嗰啲咧，係啊，但係好似我哋咁樣咧，就係我媽係咁，佢真係氹我哋啦。呢啲叫做天生麗質，即係哦，咧，認只不過係將你本身靚嘅嘢加添一啲。其實係㗎，化妝就係咁樣咯。我琴日係啊，其實瞓得唔係咁好啊，我已經覺得我今日起身都攰攰地啊。琴日唔係瞓得咁好啊，即係瞓下醒下，瞓下醒下咁樣啦。咁同埋呢排好忙啊，呢一個月，不過下個禮拜我要唞一唞㗎啦，已經忙夠啦，太係係，攰啦，就係咁樣。要啲 me time 啊！我發覺 me time 係差電嘅。係啊，係啊，係啊，真係最差別。我好中意睇你去行山啊！行山係咪？係啊，係啊，嗰日。我一見到你嗰啲 post 咧，你去咗親親大自然咧，我唔知點個內心咧就覺得，咦，我好開心啊咁喎。
其實係啊，大自然我覺得 EM 係係屬於大自然嘅。好幫到嗰個 release 嗰個 stress 嘅，即係嗰個壓力咧，即係你行入去你個森林裏邊咧，你就會覺得好自然，會好放鬆啊嗰個人，所以我覺得好好。咁希望可能嗰個女士都雖然可能未必攞得翻啲錢，都可以去下呢個大自然去 release 下。希望我都希望佢可以，因為我諗佢咁有得咁緊張，係因為即係6萬蚊同佢可以更加好，係啊，係係啊，係對等嘅。咁冇咗係6萬蚊，咁我就冇咗一個機會係。可以更加好，所以呢個係好傷心嘅一件我事。相信佢用 Mary Kay 用6萬蚊應該靚到飛起㗎啦，哇！不過唔會即刻，不過唔但係我自會即刻，己咧一係要年咧，持續，自己一係要持續。年都用唔到6萬蚊。用唔到啊，用唔到啊，我哋都用唔到啊，我諗好唔會用得到咯，用啲咩啊？搽唔到，晒全身都應該用唔到啊。我要有好多個客人加埋一齊先用到。係啊，可能有靚到10個女人噶啦，10個女人嘅可能 at least 可能係1年咁樣嘅咁樣嘅價錢就會係咁樣。係啦係啦，咁就即係咁就可以啦。咁啊，希望呢位女士可以做一啲能夠遇到一個真心為佢好嘅。係啦，咁咁咧，所以點解我哋成日話點解要分享啊？Mary Kay 個文化成日話我哋要分享啊，嗯，樂施精神啊嘛，去分享嘛。咁其實可能呢個女士身邊就冇 Mary Kay 嘅美容顧問喺身邊同佢分享。或者呢個真，因為咧，我成日都覺得，譬如我自己 look back 咧，我2002年第一次接觸 Mary Kay，咁嗰時我讀緊大學。咁我話：咦，我咧就係嗰啲咧咩都試下啦，後生啊嘛，係咪？咁我朋係啊，友仔同我講：我有美容班啊，有個美容顧問咧會嚟教我護膚，你有冇興趣啊？咁我第一時間，哇！我女粉嗰時仲用緊 ICQ 啊，哦，嗰個年代問我㗎，咁樣咁咪翻屋企先有 login 啊嘛，係。咁跟住係跟住咧，佢就話好啊，跟住我仲問佢幾錢啊，跟住佢就唔使錢㗎，哇！我嚟啊咁樣。喺宿舍啊？嗰時你讀大學係咪住宿舍啊？屋企住嘅，咁但係哦，我啲朋友仔都係喺屋企住嘅，我就哦，去屋企咁樣咯。咁啊第一係次接觸 Mary Kay，咁我哋好簡陋嘅咋，即係一個餐台咁。咁但係我上完堂，我覺得都可以一試啊。因為其實我由細到大都冇人，嗱除咗我媽教我用洗面奶洗面同搽面之外，其實冇人講過俾我聽防曬應該點用啦，同埋係㗎，好多細節講位。點解出極都會出啦。即係你買幾個貴嘅嘢都冇用啊，咁都出嘅。即係其實我覺得，即係我回想翻，我好感激嗰個美容顧問，好真心分享。佢都係一個學生嚟嘅當時。哦，咁係，話咦，咁我又冇諗過人哋係咪真㗎假㗎？我冇諗到，都話咁樣試咗上面嗰啲嘢，佢咪真係冇收你錢喎。咁你買唔買又係你自己選擇嘅。咁決定我當時我覺得我好舒服嘅，覺得。因係。為冇起碼冇人同你講啊，你啊今晚啊買幾多啊？買幾多 package 啊咁。唉，所以有時係咯，我覺得能不過係一個夠接受到，係一種好大福，係一個好大福氣。同埋係啦，係啦，係啦，都係一個 gift 嚟嘅，係啦，即係好似我自己都係咁啦，即係你幾多年話？我零零，三年3月開我好始做，似同你一樣喎，如果咁，03係咪啊？我都唔係好記得啦，應該係差唔多。我睇翻我個報表嘅幾時加入先，好似我零早你少少。三年三月開始做嘅。好似應該我01年啊，好似01年啊，我係好似01年，但係我正式做咧係03年先開始做。你年資高過我啊？但係我頭嗰2年都係喺度 hea 嘅啫，即係喺度遊蕩，唔係好知自己想點啊。咁當然好想試下做，但係好驚啊嘛，細個。係我咧，我媽有呢個笑話嚟嘅。我媽講一世一世。咁我係當時即係大學未畢業啊。咁咧咁我就有個功課喎，叫做 21 Days Program，我 director 俾我嘅，就係21日就俾新 哦 consultant 嘅。每一日佢俾一個好細嘅功，pass 你少少21日係養成良好習慣啊嘛。係絕對咁係。嗰一日咧，其實咧真係好嗱，唔好笑啊，唔好笑得咁大聲，OK？咁嗰一日咧就係要派卡片嘅啫，唔使問人攞電話嘅，唔使。係，淨係話俾人聽。我張卡片後邊有個 eyeshadow 嘅 sample，係淨係需要俾人嘅啫，俾3個人就得㗎啦。其實真係可能1分鐘做完嘅嘢。咁我阿媽就見我遲遲都未做，跟住佢我陪你去商場行下啦咁樣。好叻啊你媽！跟住佢陪我去商場行下，
咁我有3張卡片喺個袋度啊，即係我仲唯一一件好睇啲嘅外套啊，跟住唯一一條黑色裙啊，嗰時仲係唯一一條嘅。跟住咧嗰個袋咧，即係個衫有個袋啊嘛。咁我好緊張，我媽你去啦嗰個啦，坐喺嗰度冇嘢做，咁你行話去，你就送俾佢咪得咯。佢咧猛到揸啲上波比嗰陣啦，我嗰3張卡片揸到巢咗喺個袋度。咁最後有冇送出到？最後有冇送出到？我最後係失敗而回嘅，咁我好老實咁同我 director 講，我冇做到。佢話唔緊要㗎，你有冇嘗試過？我有去過商場嘅，跟住佢話已經係一個好嘅嘗試嚟㗎，你聽日繼續，聽日繼續去，直到你完成咗呢個目標。買到3張為止，淨係俾啫，都唔使做任何嘢。其實即係你俾我而家就講句點會低能㗎？咁但係其實一個即係有時我哋做 Mary Kay 就係你就係透過呢啲咁樣嘅小目標去建立咗自己自信。其實你自己有自信或者你自己有個分析力，其實你真係唔會俾人無啦啦6萬蚊碌咗張卡，然後話要退錢，係冇可能有呢件事發生。知唔知道自己想要乜？係啦，係啦。我覺得佢哋係即係我覺得做 Mary Kay 咧，即係譬如我以前做過家私鋪啊，我係做過 waitress 啊。哦，係啊。係啊，我以前我第一份工係喺香港啊，喺 Pizza 做㗎。哦，係啊，嗰時 pizza 好興啊，係啊，我喺 Pizza 中做㗎，學生做。係嗰時考完會考嗰時。係啊，係啊。咁我又發覺其實每份工都教到你嘢嘅，咁但係我喺 Mary Kay 廿幾年，佢俾到我嘅嘢唔係淨係譬如我做 Pizza Hut 啦，學識咩咧？切番茄。technical 嘅嗰啲嘢係 OK，咁你將一個番茄點樣可以用最少嘅刀唔使轉佢就切碎咗佢啦。有沙律包啊，有沙律哦，包。係啊，係啊，嗰時有沙律包。咁咧點樣咧？切個生菜係最快嘅。係啊，咁啊點樣一下揼嗰個頭啊，揼係。喺度，然後擰佢出嚟得㗎。哦，OK，好。係咁係有啲少 live hack 咗少少，咁啊即係大概做 pizza 就學咗呢啲嘢啫。咁跟住之後咧就係學可能講英文咯，因為我做喺度嚟咗時候做學生嗰時做 waitress 一定要淨係講英文，唔可以講，就算同廣東話或者國語人都唔可以講中文嘅。哦，喺鋪裏邊嘅要罰嘅，咁就逼住自己要講啦。係啊，咁你就又要勇敢去同人講嘢啦。咁但係咧做 Mary Kay 唔係淨係教咗我點樣做銷售，點樣表達自己，唔單止係你哋，原來教曉我點樣有正確嘅價值觀去經營我嘅人生。呢樣嘢緊要，即係當然咧嗰啲靚咗㗎啦，即係我哋自然嘅嗰啲係第一樣必須會發生嘅事情。係啊，即係起碼你識，你基本嘅嘢識，你會識得原理係乜嘢？點解要做 mask？點解要做呢啲唔同嘅面膜？點解要做唔同嘅嘢？你知點解要防曬？OK？化妝技巧呢啲係好 technical 嘅嘢，但係 way more than 嗰啲 technical 嘅嘢係，咦？我有好啱嘅價值觀，點樣去待人？原來我做過咩 K， 我去真真實實，若要人家怎樣待你，你必先怎樣待人。我哋黃金法則啊，呢一樣嘢完全貫徹喺人生裏面，我可以。所以頭先你話，唉，咁我好開心咯，即係真心好開心，係因為係 from within 啊，由裏面開始，你知道你做嘅每一樣嘢，你都係若要人家怎樣待你，你必先怎樣待人啊嚇。我即係。喺裏面，你真真正正做一個完全嘅你自己，咁我覺得 Mary Kay 亦容許我做呢樣嘢。冇錯，咁所以其實我哋睇呢件事啦，即係睇6萬蚊嘅呢一個女士嘅事情，其實睇到表面嘅就係嗰個營銷手法啦，或者即係佢可能心裏邊可能都想嘅，即係都想係自己更加好，或者唔想條紋唔見咗，想條紋邊度提升，可能佢都係想呢樣嘢。但係再深層啲去睇呢件事嘅發生，其實點解佢可以俾到張卡，或者人哋講兩句佢就會選擇相信，其實可能就係佢裏邊冇咗。即係佢冇咗一個裏邊嘅一個分析力啊，或者佢自己都唔係好知自己想點啊，咁所以就會有呢啲半推半就，而又發生咗呢啲咁不愉快嘅事情就會發生咗咯。
係啊，係啊，就會係咁。呢個其實真係好可惜嘅，不過佢哋就係日日都發生。係啦，日日都發生㗎啦，呢啲即係我係話我哋力量又好少嘅，不過我哋有福氣喺嗰個喺 MK 個環境嗰度學習，呢個平台裏邊。係呢個平台。咁我哋就盡咗力咯，即係你我哋可以嘅就係啦，我又唔會強加於人哋身上，但係我覺得好好嘅一個環境，可以俾到啲女士認係識，亦真正咁樣去認清自己究竟需要啲乜嘢，係想要係乜嘢。呢個人哋係好好嘅，真係。係就係咁。你好啦，聽唔同喎，咁就嚇，咩啊？咁就唔我今日同樣。我今日用咗胭脂畫眼影，用胭脂畫眼影個好處咧就係比較啲顏色會透啲，因為胭脂通常顏色係比較係。透薄啲咁。咁有時我我今日用呢個眼咧，係係啦，我喺 Emina 度佢送嘅新嘅哦九係啊，係咪 cream 嗰個啊新嘅，佢？cream 啊，一支嘅。係咯，我就見到有咯。不過呢個咧係全身係 matte 嘅，哦，好特別喎係而呢個。家興matte colour。係啊，明白啦。好啦，咁我哋今日就分享到呢一度啦。係啦，咁我哋希望我哋再喺線上邊不斷同大家去分享下我哋嘅唔同層面嘅睇法啦，好唔好啊？有啲咩事啊，咩都好。好係啦，開心啊今日，拜。冇擺住，因為咧，點啊？我突然間諗起，因為我哋可以 cut 噶嘛呢個片，咁咧，我突然間諗到咧，睇到咧，咦，咁你個芒咪好大，我個芒咪好細咯，你明唔唔係，明啊？我而家係一半一半嘅。哦，你係一半一半嘅，係啊。哦，即係你錄咗係一半一半嘅，哦，咁得啦，咁得啦。咦，咁點樣撳一半一半啊？死啦！我喺 view 右 view 上角 view，右上角 view，我試一試。跟住就 gallery。第二個 speaker 啦，第一個係，跟住第二個就係 gallery。我冇嘅，等陣先啦。右手邊上邊。我有個 record 咯，我冇 view 喎，你有冇右手邊冇 view 啊？冇喎，等我睇下先。跟住，如果唔係下次，即係我可能或者因為其實應該可以睇到一格格噶嘛，你平時你 Zoom 唔係應該係。我而家係哦咁樣整，我而家係你大格啲，我細格啲咯。你哦，咁係如果係佔咗我成個畫，view portfolio 唔係啊？我嗰個就我嗰個 interface 啊。我試一試埋嗰個位置先。你用咩啊？電腦？我用你個電腦啊，我用電腦啊，可能我 Mac 機調轉啦。咁你睇下左邊，我都係用電腦㗎，我用咩機啊？你都係 Mac 喎。咁我開滅應該唔識點樣 version。換翻個？定呢度咧？唔係喎，算啦，咁由佢啦。下次唔係，我想整咗佢，下次知道點樣擺位啫。因為咧就係有一個我影俾你睇啊！好，你影俾我睇，因為我影俾你睇啊。喂，我 stop 咗 recording 先。好啊。